場入邊就嚟出去攞行李，有鋪頭。出咗機場，呢個機場大樓，我哋住喺機場酒店。今日落雨啊！呢個 Karen Hotel 北歐啊，太凍啊，所以全部旋轉門。呢個酒店大堂啦，買飛啦！我哋買咗48小時，又落呢度去哥本哈根 City。火車3個站去哥本哈根中心。我諗丹麥冇幾得意喎，係咯，整條路都係而家。哇！我落咗車啦，呢個哥本哈根 Centre 嗰個火車站，古老火車呢度就係哥本哈根 Centre。坐火車喺呢度坐啊，翻返嚟呢度坐咯，翻呢度。個廁所啊都要俾錢，可以碌卡㗎。哈根麥當勞睇下幾錢先啲嘢。Chicken McNugget就120蚊美金咯。呢個好多單車啊！佢嘅保存咧靚。不過始終都係大城市，呢個就落雨啊！今日嗱，行嗰度啊，行過去睇下啦。有啲車都可以細轉彎，嗰隻加拿大一樣。我哋加拿大依家個轉彎唔少㗎，係啊，好多行嗰啲啊。機場搭紫色線3個站嚟到哥本哈根 Centre， 跟住就漫無目的咁樣行，不過都好靚風景，嗰啲建築好有特色，好古典。呢個就係車站後邊啦。古老同現代都融為一體啊！嗱，後邊又有好多都有高樓，跟住依家我哋行去新港國家博物館啊！呢間啊，呢個應該就係國家博物館啊，哥本哈根皇家圖書館。哦。行出去啦！你哋喺邊度逛嘅話？哇！你住得新港啊，新港呢啲風景度都睇到㗎，就係呢一排屋。擺啱一個位置先，然之後 Lily 先再擺 Lily 嘅位置。係啦，阿父隻手高啲，高少少，係啦，到 Lily 啦，埋啲行去阿父嗰度，再行過隻手伸出啲，退後啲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得。幼稚嘅，我睇到啦，家先係啊，正話唔係啊。好啦，望呢度 ，one two，小食咖啡廳、茶檔。埋都幾廿蚊加幣㗎啦。係啊，食都得。返機場啦，個站跟住轉 M2線，跟住依家返 Airport 啦 ，Airport 酒店啦。呢個咧，依家咧就去到呢度都，依家係落線轉黃線，地鐵嘅短啲時間係多啲。
酒店啦，好快一出嚟就係啦。啲嘢都好貴啊，45克朗即係10蚊美金啊。仲要係我最珍惜嘅嘢。個傾，我哋嘅號碼3747，159個丹麥克朗，3層牛肉包，大薯條，好 large。跟住就攞樽水，就唔攞可樂啦，兩邊嘅。嗰度就仲有嘅，159克朗，即係30包都幾大。你去睇下有冇？哇，30蚊美金嘅，30蚊美金就咁多㗎啦。睇幾多啖？哇！你使唔使咁搏命大啖啊？哇！我嗰個邊個成嘴都係啊！太厚啦！啊！哥本哈根嘅日落，呢個我哋上咗地鐵。車站，我哋去邊啊？依家啊？國華新廣場，哇！放工時間啊，尤其禮拜5啊，幾多人啊？唔係影下先啦，唔使㗎。嚇？行入去廣場。過馬路。哦。國王廣場，咁夜晚啊，好多呢個酒吧食店。國王車站行咗冇幾遠就係新港 New 咸啊，呢個係最旺㗎啦。行對面。哦。過咗第二邊啦，呢度燈光就冇咁光，不過啲船咧大隻好多。雪糕鋪。走去買嚿雪糕食先。人喺度啊！呢個酒吧一路行啦，成條街。Fish and Chip 179，即係35蚊美金啊！喺人魚嗰度搭火車，火車個出。喺機場入邊有 M2線咧，邊度都去到啊！呢個8點3去美人魚咧，搭火車即係喺機場入邊。佢喺地下又落嚟，如果搭地鐵咧就係上一層樓。火車行1公里，即係行咗15分鐘，嚟到呢個啦。呢個就哦喺度啦，喺度啦，係啊！呢個就係丹麥嘅標誌啦。安徒生童話，呢度有個銅像。咁我哋出返去地鐵站啦，搵25號巴士，聽日轉25號巴士去郵輪碼頭。國王廣場。呢個就 Royal Danish Theatre 歌劇院，就喺國王廣場嗰度。呢個白色應該係酒店，呢度就係國王公園啦。琴晚我哋嚟過，好靚嘅燈飾。呢個
喺歌劇院隔離啊，呢個古堡啊，好大啊！哦，真係古堡，係咯，呢啲貴族皇室貴族住嘅。哦。哦，即係哦，呢個新港。係咯。但我哋條路線唔知啱唔啱喎。我哋行翻出去。哦。夜晚喺度食嘢嘅，係啊，睇睇等等藝術品。我哋依家直行就係亞美林堡宮，就7分鐘。呢個尖頂好似係一個明星嚟嘅喎，要出睇過。教堂嚟嘅。哦 ，King Denmark 1912-1947。好，我哋直行，繼續行。大頭。呢個係 Palace 嚟嘅喎 ，Old Fellow Palace 喎。草店、麥昆皮嘅狐狸，出嚟做咩啊？嗰 Canada Goose 嗰條領咪係麥昆皮做嘅咯。哦，係咪呢個啊？我知做咗啦。係咯，嗱呢個教堂咯，呢個大理石教堂啦。入咗嚟啦！丹麥皇帝同皇后，呢個美林堡嗰個小賣部，都睇見有個冰喺度啦。11點啊，依家所以敲鐘啊，係啊換班啊，12點就大換班。哦，呢度影教堂仲靚啊！全景啊，連皇宮連教堂一齊影，呢度好靚。噴水池，海邊啦。哦，馬士基啊，機輪船嗰個 office 啊。呢個有個 hip hop bus 喺度過，一路行過嚟啦。呢個脂肪噴泉啦，都好靚好靚。你坐度影啲相啊！呢個就我依家。哦，咁啊。呢係條蛇嘅。OK。知道唔到？啲神話故事。
我係代表一個力量啊嘛。呢個就曙光嚟一兩個熱狗，135釘。多人啦已經。Aber der Hintergrund war immer der größte. 呢個第一排行開咗，仲有2排人喺度。品商店，哇，都好大入邊。開過。頭先嗰間屋啊。哦。嗰度咪表演啦。哦，嗰個音樂廳啊。係啊，音樂廳。國王廣場。禮拜6啊，今日，所以好多小販喺度。廣場站，依家要搭3個站 ，M3或者 M4都得。然後就去轉火車，地鐵出咗嚟呢個中央車站，跟住就係要去係啊，去到瀝樂。好舊嘅火車站。2次查飛啊！琴晚查咗1次地鐵，依家喺火車又查咗1次，所以呢度比多倫多係嚴好多啊！呢度郊區啊，別墅。食店。歐陸小鎮風情，火車站行入嚟要15分鐘，咁啊行好過搭巴士啊！巴士經過唔到呢啲咁嘅街啊！哇，好多食店啊！哦，咖啡店，即係好貴啊！150蚊，呢度淺食碗越南米粉，即係30蚊美金。哇，好靚啊！301巴士啊！嗰啲人就係話喺度坐巴士，翻出去就喺對面坐。哦，呢個行路好過啦，行路風景好靚。好，我入去啦，個門紅磚牆，全部都紅磚牆。哦，呢度側邊係馬房啊，真正養馬嘅馬房啊。有一道拱門。城堡嘅大入口啦，呢個就過護城海，過咗呢條橋咧，就係主城堡啦。好多大理石雕像，仲有獅子添，有隻獅子喺度，哇，好舊啊！啲磚都甩晒色咁滯啊！
成年人就115， 65歲就95，依家210蚊呢度錢，即係40蚊美金咯。嗰個 backpack。1536年起嘅。哦，呢塊鏡。哥個頭睇。樓梯。搞膠豬啊你！哇，張床咁細嘅原來。可能都6尺㗎啦。哦，青花。咩啊？我哋屋企個廁啊嚟咗呢度嘅。呢啲都係仿製啫，唔係真正古董。呢啲係貝殼啊。哦。呢個地球儀嚟㗎，有齒輪即係轉得嘅。我燒咗之後，皇室就唔喺度住啦，咁就變咗個博物館喎。呢度會客室啦，咁多凳。嗯。哦，呢度就花園啦。BB 房。哦。間房就好啦，光光猛猛。5樓就唔准上。哦，佢啲皇室嗰啲咁嘅相咯。呢度就現代藝術咯，出口啦。依家冇啊，冇裝修啊。跟住行呢個湖，係原來25號巴士地鐵站 M4 Orient M4 嗰度上，即係我哋聽日咧就要喺機場酒店搭 M2 國王中心轉，咁就近無人駕駛列車。夜晚The Square， 禮拜6啊，所以有表演啊。呢個有個龍啊，呢個係2條龍鬥一隻牛。我哋佢哋日頭咪嚟到呢度咯，行到呢個遊樂場，對面呢個係安徒生像。
丹麥熱狗，買咗2個 hot dog， 40蚊釘錢一嚿，即係80蚊，即係20蚊加紙嘅呢度。哇，幾貴啲嘢！呢條就係全歐洲最長嘅步行街。喺陶威尼對面。喺入邊買一個袋，185個克朗。哇！原來咧所有嘢都要打25% 稅嘅，咁總價係185。我哋仲以為加拿大好貴稅添，加拿大13，哇！佢差唔多 double， 所以啲嘢點解咁貴啊？2023年先落水嘅，都成20萬噸嘅。一入咗船甲板上，又係有個 chocolate 嗰個 stand， 全美水晶樓梯，咗房啦，都好靚，都算寬敞。咁啊，以前坐過幾次 balcony 啦，淨係喺嗰個港口度先睇到啲嘢，跟住大海茫茫，都冇咩嘢睇噶，所以我哋都係以後都係坐內艙，慳翻一半錢啦，起碼。呢度有個洗衣櫃，企身鏡，有個浴室同洗手間都 OK。酒店房咁啦，係大概200平方尺啦，插頭啊，直情都唔使變壓器啊。喺15樓buffet嗰度影，依家仲未開始。乜度？呢個就係牛仔肉啊！咁唔影㗎，即係嗰邊會光。我聽日先嚟。好靚啊！